大家有冇留意點解啲鞋墊呢個足跟位會有個深杯嘅設計呢？一般你哋買啲鞋跟嘅鞋墊呢，個杯位冇咁深，會比較平面嘅，因為咁樣呢，就係喺製作嘅成本呢，亦都係比較划算啲啦。但係呢個品牌由於佢係比較注重呢足部嘅健康同埋講緊力學呢，佢個杯位呢度呢係深啲嘅。深杯位有咩好處呢？就係有啲人呢，佢哋嘅腳踭呢，佢個步伐呢，左搖右擺呢唔平穩嘅。咁有呢啲嘅設計嘅時候呢，可以穩定佢個步姿啦。咁啊腰背呢亦都冇咁快攰嘅。咁我又做一個實驗俾大家睇啊。咁呢，我哋咧就整咗呢個斜板嘅，因為我哋步行嘅時候呢，唔係永遠行平地噶嘛。咁我所以呢，我而家呢整咗2個斜板嘅。好啦，咁呢個一般嘅鞋墊啦，佢個杯位比較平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咧睇一睇我哋隻腳咯。當我哋行嘅時候啦，你見到咧，佢咧就會頂住嘅，係啦，就變咗係對鞋咧頂住啦。佢係完全咧喺個足跟嗰度咧係冇一啲承托力嘅。好啦，但係如果一個鞋墊或者啲矯正墊，點解好多時會有個深嘅杯位設計咧？如果呢個有個杯位嘅時候啦，見唔見到咧？我哋喺個墊入邊嘅保護佢嘅，咁呢個咧係絕對咧對於一啲咧腳踭咧冇力啦，經常拗柴啲人咧，呢個設計係好重要嘅。多次實驗啊，呢度嗱，我哋嚿骨咧已經離開咗個墊嘅啦，佢好似喺度咧俾我等我圖影相咁喎。好嗱，我睇睇啲先嗱，大家好明顯見到咧，點解個墊咧一定有足弓要有承托力，個杯位要深咧？咁我諗我唔需要多講啦，大家都應該明。大家有需要可以嚟 Heel and Toe Make an Appointment 做一個足底壓力嘅檢測，為自己配一個啱腳型嘅鞋墊。